大家好，家訓啦。咁今日咧，係呢個復活節假期啦，咁咧就會去呢個順德玩5日嘅。咁咧就而家我已經喺呢個寶安嗰個汽車站啦，咁咧就會坐呢個大巴咧去呢個順德啦。咁咧而家等緊車先。咁頭先啱啱食嗰啲蘭州拉麵㗎，咁而家係坐1點10分嘅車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準備都入閘㗎啦。好啦，坐咗大概2個幾3個鐘咧，就到咗呢個順德汽車客運站啦。咁而家就會去酒店先嘅，華威精品酒店。好，到咗入咗酒店啦。咁都幾大，有2張床，跟住呢邊有梳化咁樣啦。咁廁所就係裏邊，風景咧就睇到條橋啦。跟住嗰邊就係商場大潤發。好，而家嚟行下呢個大潤發商場。大潤發車，而家好多都係均一價啊，9.9啊，都好耐未嚟過大陸嘅超市啊。蛋糕都幾正，Tiramisu 30蚊一個。買橙咧。就原來將個橙擺落去咧，咁就會自動認到啊！呢個係啦，自動認到個橙好犀利嘅，係。而家就坐巴士去食嘢嘅地方啦，揀咗食呢個德味黃金牌煲仔飯啦。今日人都唔係話好多，今日都仲未係大陸假期，聽日就係啦。今晚嘅晚餐啦，咁咧就呢個咧就係呢個黃鱔飯啦，咁都幾多黃鱔嚇，啲飯都燶燶地咁樣，飯又唔係好多嘅，係啊，咁咧仲有呢個啫滑雞啊，啫滑雞飯咁樣咯，係啊，咁仲有個油菜，咁仲有個湯未嚟，好啦，呢個就係個湯啦，呢個係28蚊嘅，唔知咩雞湯咁上下啦，人參啊嘛，係啊。咁呢個食過嗰個煲仔飯都其實都啲味都唔錯嘅，頭先個黃鱔最多呢個係雞飯都 OK， 啲味都濃。食呢個金牌煲仔飯啦，咁咧就都幾好食嘅。咁咧而家就去食雙皮奶啦。係啦，而家行緊呢個東樂路啊，順德大良。咁呢度咧其實隔離就係清暉園啦，閂咗而家。咁咧就而家都少人喎，其實唔係好多人。順德佬呢個都係煲仔飯，呢條係華蓋路啊，都係食嘢嘅地方嚟啊，賣手信。而家繼續行去呢個仁信老鋪同民信老鋪啦。咁嗱呢間民信老鋪啊。其實呢度好多民信老鋪啊，有幾間已經都唔知邊間係，即係變成一個品牌。係啦，呢個係華蓋路嘅步行街啊。咁我就會揾間正宗啲嚟試下啦。嚇，係啊。順德桑拿雞啊，呢個係咪雞字啊？係啦，都出名啊，都係。呢個就係仁信老鋪啦，咁咧就會入去試一試啦。咁呢個門口都寫住啦，雙皮奶啊，有個描述啊。咁我而家入去試一試先。好啦，咁呢間咧，呢個記憶好似係老店嚟嘅，呢間係啦，因為之前冇咁多，咁個裝修都幾靚，有啲圖畫咁樣，係啦。始創人歷史。咁嚟咗啦，呢個咧就係雙皮奶啦。咁啊呢個就薑汁撞奶，而家啱啱撞要等一等嘅，係啦。嗰個炸鮮奶，咁呢個係應該啱啱翻炸咁上下啦，係啦。咁樣都幾熱，係啦。Encore 薑汁撞奶1碗。啱食完個仁信老鋪，
呢個隔離一間民信嘅，咁都係老鋪嚟嘅。咁係應該兩個品牌嚟嘅，但係呢間好似就係舊少少。咁今日嘅行程多啦，咁而家就坐呢個巴士返去酒店先啦。咁聽日見啦。